好，大家好，繼續KFC 嘅優惠，一連2個禮拜去到10月12號咧都有唔同嘅優惠。今日10月4號同埋下個禮拜10月10同10月11號咧，星期五同星期六咧 KFC 都有呢個炸雞嘅優惠。50蚊6件雞，炸雞、烤雞、辣雞都係呢個50蚊6件啦。咁一般嚟講，做優惠嗰陣呢啲雞嘅水準係最好嘅，因為呢就係人等雞，唔係雞等人。KFC 嗰啲呢，一般係炸好咗擺喺度嘅。如果你平時去買嘅話呢，就係啲雞會炸好咗擺咗喺度好耐啦。咁但係做優惠嘅時候呢，就係啲人呢不停喺度等緊啲新鮮嘅炸雞出爐，係水準係好好多嘅。咁下個禮拜5同6呢都會有呢個50蚊6件雞嘅優惠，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試下。